好，第二首歌我要特別介紹下，因為我哋第一次咁樣做咁多年，就係咧通常咧我哋就會邀請創作人啦，就去作歌啦，就咁簡單嘅啫嘛。咁咧，但係咧今次呢首歌嘅創作人咧係有兩個共同創作嘅，咁分別係嚟自原始和聲嘅大 B 啦，同埋Milk and Honey 嘅 Alex 啦。咁咧嗰時咧我就同大 B 傾偈先嘅，我就話：喂，大 B 你都作好多歌喎，不如試下作一啲呢一種形式題材嘅音樂啊，咁樣啦。跟住咧大 B 嘅回覆就係好啊，然後1年之後就話遲啲先啦。咁由於咧我都預計佢會再次同我講1年之後，咁於是我就今年嘅時候咧，即係上年嘅時候咧，我就同佢講：喂，不如諗辦法點都變啲嘢俾我啊！咁然後佢就話啦：不如咧我同佢一齊共同諗一個題目。咁咧佢話對我嚟講咧有一啲初步嘅角度咧，佢會易啲諗啊。咁於是咧我就同大 B 一齊諗啦。有啲乜嘢咧係呢個基督教界我哋覺得係重要嘅，但係咧就好似冇乜人講嘅。咁呢首歌咧，我哋嘅題目咧叫《愛情神學》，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小弟咧就你知，如果識我嘅話咧，知道咧我定時定候咧應該會上網咧就開啲問答嘅。咁咧就好多咧唔知邊個嚟噶嘛，匿名噶嘛，就好多人問問題嘅。咁入邊咧有唔少嘅比例咧係咪有啲同感情有關嘅嘢㗎？嗱，我就唔會估咧嗰啲問題咧全部係嚟自年輕人嘅，因為咧我相信咧即係年長嘅朋友都會有自己處境嘅感情問題，甚至如果講關係破裂啊、分手啊嗰啲嘅議題嘅話咧，其實對於年長嘅都未必係一啲好陌生嘅事。咁甚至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，其實教內嘅離婚率都唔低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諗啦，其實喺我哋嘅信仰入邊，有冇一啲嘢去幫助我哋喺愛情呢個觀念嗰度可以諗多少少嘅咧？咁嗰陣時咧我就同大 B 一齊諗啦，會唔會我哋不如喺智慧文學嗰度出發啦，即係聖經入邊智慧文學有冇啲同愛情有關嘅元素可以拎出嚟咧？咁於是咧我哋就決定咧就揾雅歌，係啊，就喺雅歌入邊咧就揾一啲我哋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元素。但係大家睇過雅歌知道咧，基本上咧係比較難理解，同埋可能係部分係比較靈意釋經咧，我哋好難咧好叫做直接將個字就換過嚟就套一個意義咁噶嘛。咁咧於是咧我就同大 B 一齊睇一本書咧，就係Robert Jenson 寫嘅，叫 Interpretation Song of Songs。咁咧喺乜當中咧，大 B 咧就因為有呢個角度啦，佢就作啦。咁佢聲稱咧就作唔掂，於是就揾埋 Alex 同佢一齊玩啦。係啦，咁傳說 Alex 加盟咗之後就好快令到首歌出現咗啦。咁今日Alex 都會嚟唱俾大家聽㗎，我哋一陣間期待下。咁大 B 咧就揀咗咧雅歌咧第8章第6，好短亦都好熟嘅。佢話因為愛情如死之堅強，嫉妒如陰間之殘忍。就係呢句嘅啫。乜鬼嘢嚟嘅咧？原文咧原來嫉妒如陰間之殘忍咧，可以譯戀情如陰間之殘忍。即係話咧雅歌嗰個作者咧，將愛情呢個元素咧同死、嫉妒呢啲咁樣陰間呢啲好遠嘅嘢咧擺埋一齊嚟講啊！咁咩意思咧？咁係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嚟噶嘛。咁咧當嗰本書嘅 Robert Jenson 咧，佢就引用咗一個另一個學者嘅一個注釋咧，去嘗試去解釋啊。咁另一個學者咧就揀咗一首詩，呢首詩咧係英文嘅，但係好容易明白嘅。佢話I would kiss you before I kill you. That way I would die while kissing you。個意思咧就係咧當我想錫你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想殺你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對方太黑我真，係啦。我真係諗住行過嚟想殺你，但係咧。I would die while kissing you。當我錫緊你嘅時候咧，我就寧願殺自己喎。係有咁樣嘅講法。咩嚟嘅咧？佢用呢一個角度咧去解釋頭先雅歌第8章個經文啊。當我哋講緊即係一段關係啦，我哋其實好容易諗一個問題就係對唔對等，係咪？兩個人相處係咪大家都咁樣付出㗎？係咪大家都愛大家㗎？係咪即係我哋會諗好多對等嘅嘢㗎？通常呢一段關係咧出現問題咧就係唔對等啊嘛！即係可能一段關係裏邊有人不忠嘅，佢破壞咗呢段關係，又或者喺付出裏邊咧有個嚴重嘅落差嘅，覺得付出好多冇收穫嘅人就覺得好辛苦啊！關係就可能會完結。咁咧Tagore佢點樣譯呢一段嘅咧？佢就話咧，不如咧試下用雅歌嘅角度，就係類比咧嗰個愛情關係係神與人啊。佢就話啦，喂，佢話雅歌咧其實男女之間咧就好比咧，即係咧上帝就係
新郎先啦。咁然後個女咧，即係個新婦咧，就係當係人咯，係我哋咯。咁人會犯罪噶嘛？人犯罪咧就好比咧一段關係嘅裏邊咧，我哋出軌係我哋出軌，明唔明啊？我哋做錯嘢嘛，我哋得罪咗冇做錯過嘢嘅上帝。咁所以喺一段關係裏邊咧，開始唔對等。呢個唔對等咧就係上帝冇做錯過嘢，佢 keep 住愛我哋。但係我哋唔用翻相等嘅愛去回應佢，仲要犯罪傷害上帝，明唔明啊？大家體會到呢個咁樣關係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呢，正常如果我哋用翻頭先個思路，應該發生啲咩事啊？就係上帝休妻啊嘛，應該飛咗我哋，名正言順噶嘛，你不忠啊嘛，梗係休咗你班人類，然後我另外做過另一批殺人咁咪搞掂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你發現咧，上帝又唔係咁做喎。上帝面對人不忠或者人犯罪之後嘅做法係乜嘢咧？就係用頭先咧將死亡同愛情擺埋一齊嘅一種吊詭悖論啊，叫做咩意思咧？佢就係話啦，上帝既然合理地可以飛咗我哋噶嘛，佢點樣先至可以唔飛我哋啊？就係上帝要放棄呢個念頭，聽唔聽得明啊？係啦，上帝用翻呢節經文嘅話咧，或者用塔哥嘅講法咧，就係上帝殺死了自己想殺死我哋嘅念頭，就係頭先嗰個，當我 kiss 你哋嘅時候，我就寧願殺自己，就係呢個意思。即係話咧，上帝其實好想殺我哋嘅，應該係啊，因為我哋不忠。不過咧，當上帝真係愛我哋、kiss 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就發現咧，我唔捨得殺咗雖然對我不忠嘅人。所以咧，喺呢個基礎底下咧，佢將死亡嘅元素擺喺呢段關係入邊。個死亡唔係要殺死你，個死亡係殺死自己嘅一啲念頭。咁然後咧，人可以點樣回應咧？人咧，如果唔係同樣地殺死自己嘅過去舊我慾念嘅話咧，其實就係選擇同上帝分開。係啊，呢個幾得意嘅角度啊！所以咧，阿大 B 佢記我一定要講呢句啊。佢話愛係最後一個，愛係一個決定，然後咧死亡咧就係決定要愛之後必要的過程。即係話，上帝既然揀愛我哋，去殺咗自己殺我哋嘅念頭，人如果想回應呢一份愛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嘗試殺死我哋一啲會令到我哋同上帝分開嘅舊我。嗱，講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大家應該咧發現咧，其實呢一樣嘢咪 exactly 就係耶穌基督降世嘅意義啊！耶穌基督降世嗰個意義就係將死透過愛呢個元素帶入呢個世界。我哋因為上帝自己殺自己嘅緣故，令到我哋喺段關係裏邊，明明我哋係不忠，但我哋可以同上帝喺翻埋一齊。所以咧，如果將雅歌同埋基督事件擺埋一齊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我哋叫做殘忍但係美麗嘅上帝屬性。嗱，呢個題目叫愛情神學啊嘛。嗱，我哋咧就唔係講緊咧，就叫大家因為上帝咁愛我哋咧，於是咧我哋要盲目咁咧愛身邊人。我就唔係講呢啲嘢嘅。我哋都明白咧喺感情裏邊咧，其實有好多處境啦，有好多需要啦。同埋好似頭先咁講啊嘛，人其實真係可以單方面決定分開嘅。但係我哋創作呢首歌或者同大家分享呢首歌嘅核心咧，係想大家咧我哋用呢個死嘅角度咧，體會上帝其實有幾愛我哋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講愛情咧，就會係 sweet 嗰啲甜蜜啦，又或者係講一啲好悲慘嘅分離啦。但係雅歌入邊嗰種好吊詭嘅愛情觀咧，係講緊咧維持自己愛嘅承諾所付出的捨己。係啊，原來我哋好愛一個對象嘅時候，係要放棄一啲嘢。嗰啲嘅放棄可以形容為要殺死自己某一啲嘅嘢。所以咧，原來咧，即係基督嘅愛咧，唔係一種公平性，唔係一種條件性，亦都唔係一種情緒嚟嘅。吊詭嘅愛情咧，其實係讓人哋咧更加深切明白咧，上帝係幾咁偉大，亦都係一首好好嘅歌咧，讓我哋去反省自己。即係既然上帝用咁嘅方式愛我哋係咪願意都殺死自己嘅某一啲部分，以致唔讓愛我哋嘅上帝獨自受苦呢？所以呢首歌個名咧叫《The Paradox of Love》，
係啦，愛原來唔係淨係是非是非，愛對某啲人嚟講唔係淨係傷痛，佢係一種願意捨己，帶住傷害自己某一啲嘢送俾所愛嘅人，吊詭嘅愛。咁我哋邀請 Alex 送首歌俾大家，都係佢首演嚟嘅。